聆聽人性，體會人生。Melody FM 年度劇場巨獻《心劫》第9集，導演陳少鵬，編劇楊少康，配音 JJ Tan、李美儀。本故事純屬虛構。浪翻湧半空，勒離愁大海中，未懼急風掙扎心醉。黑夜凌亂，駁船仍未反轉，何解沒信心氣旋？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波木船就快摧毀於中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。這爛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你呢棍太大力啦，後生仔！咁耐一段時間冇同方uncle你打golf，生疏晒添。姜始終係老㗎啦，輕輕鬆鬆一棍就送咗粒波入窿添。uncle， 你果然係高手啊！球棍反映住你嘅心，力度過猛表示你心情浮躁、緊張或者做事過急。要打一場好波，同做生意一樣，唔係咁輕鬆嘅，係好考驗一個人嘅觀察力、判斷力、技巧同埋心態。我明白。今日做乜咁得閒嚟陪我打波啊？其實我係想借住呢個機會同方uncle你講聲多謝噶。如果上次唔係得你幫我打通人脈，我諗西安設廠申請批文件事真係冇咁順利。批文攞到咗？第一張批文應該多2日就會攞到。uncle， 多謝晒你。我諗你要多謝嘅唔係我。放心，梁局長嗰邊我已經依照禮數做到足噶啦。呢一棍有冇搏醒你啊？你嘅心究竟有冇 carry 噶？我個女為你做咗咁多嘢，唔通你一啲都感受唔到？上次佢翻嚟見到我個樣有幾愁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一世人係得呢一個女，如果你對佢唔好，我係唔會放過你噶。你應該好清楚，我方振興喺上海，上至達官貴人，下至399酒樓，都會俾翻幾分薄面過我嘅。放心啦 uncle， 我一定會好好地咁照顧同埋愛護 Kelly， 唔會俾佢受苦噶，我保證。講係冇用嘅，行動先至係最實際。係嘅，我知點做噶啦。你真係知道佢最想要乜嘢？我知啊。無名無份咁跟住你，佢肯我都唔肯啦。我明噶，方uncle。爹哋，係太陽越嚟越猛啦，你哋仲諗住繼續啊？最近啊，啲氣溫咁高，好容易中暑噶。不如今日就打到呢度唞下啦。你係真嘅錫爹哋，定係心痛 Moses 啊？兩個我都咁錫啊！做咩今日咁好陪我嚟行山路拍拖啊？醫生叫我精神唔好咁緊張，要適時 relax 下，就唔會見成日頭痛啦。所以咪諗住陪你出嚟行下啦。真係咁簡單？我唔信你啊！今朝到而家都白埋咁個口，一定有啲開心嘢嘅。知我者莫若你，我啊攞到西安設廠嘅第一張批文啦。真嘅？係啊，咁一定要慶祝下啦！我已經喺附近嘅餐廳 book 咗台食晚飯，食完飯呢，我哋就去外灘睇夜景。不過冇嚟行山路一段時間，呢度好似變咗好多。
歐式嘅洋房、古典嘅教堂、街頭嘅公園，雖然多咗啲酒吧同咖啡，但仲係保留住當年法租界嘅風味噃。但係比起我哋幾年前嚟嘅時候，人流多咗，複雜咗啦。放心喎，無論呢個世界點變，我對你嘅心啊，永遠都唔會變嘅。好避啊你！避我都要講噶啦 ，Kelly 啊，多謝晒你啊！做咩無啦啦同人講多謝？呢幾年啊，同我一齊，成日要你擔心我、照顧我，對唔住啊！做咩啫？你冇對我唔住啊！我應承你，等我一攞到第2張批文，成功響西安開廠，我哋就結婚。你講真噶？到時我會俾你一個最浪漫嘅求婚。唔准上網抄橋噶吓！係喎，你提醒咗我添，我一於上網參考下。唔准啊，要原創噶。Oh yes, Mrs. Ho。 I looked in the sky and there I saw a star shining so bright above. I closed my eyes and wished upon a star that I will find true love. Someone who needed me. Someone to share my life. For love that will be true, I will wait forever. So no matter how 子琪啊，翻到屋企啦。安全翻到。今日你請我食飯睇戲，咁下次我請你唱 K 啊。哇！咁我真係要諗定唱啲咩歌嚟連接得啦，費事難為你對耳仔啊！其實我啲歌聲啊都唔好得去邊噶咋。哇！你把聲咁好聽，我覺得你唱歌一定都要好好聽嘅。唉，我又唔係啲咩專業歌手，嗱，你千祈咪對我期望過高啊，我會有壓力噶。OK， 哇，都夜啦，早啲休息啊！我要沖涼先。Good night。 Good night。哇，甜到流咁嘅樣喎，同邊個講電話啊？喂，你做咩偷聽人哋講電話啊？嗱，我冇偷聽噶吓，你自己火門唔閂咋，爭啲連最八卦嘅美姨都聽到啊！美姨聽到？我打個比喻啫，你使乜咁緊張？美姨同爹哋出咗去飲嘢啦，你唔記得咗啦？我點記得啫？係啦，呢個時候連老豆姓乜都唔記得噶啦，正常嘅，正常嘅。喂，你同郭子琪幾時開始拍拖噶？喂，你唔好亂講啊！我哋係朋友關係咋。嗱，係咪連大佬都要隱瞞啊？放心喎，大佬唔係人造衛星，唔會將呢啲嘢講出去嘅。我頭先呢，明明見到佢送你翻嚟，你仲依依不捨咁望實人哋架車離開，仲想唔影？係，我係對佢有好感，不過我哋之間呢，真係未發展到成為情侶嘅階段喎。咁幾時對人有好感噶？吓，我知，一定係上次 Lucas 挾持你嘅時候，英雄救美之後。傻妹啊，呢啲橋啊，你大佬我一次都冇用過噶，咁老土。喂呀，人哋冇你諗得咁衰啊！你唔好好似一個八婆咁樣咁多事得唔得啫？我八婆，我關心你咋？你知你大佬我噶個風流賬啊，仲厚過本通勝啊！你而家開始墮入愛河，我呢個做大佬嘅，點都要過問下噶。喂，你中意佢啲乜嘢啫？中意佢靚仔過你，有上進心過你，專一過你，總之乜都好過你啦，大哥。嗱，你話佢比我有上進心，比我專一都冇問題，但係話比我靚仔就唔得，因為我逼都要逼得靚仔。大哥啊，你又嚟咯。OK， 好啦，唔講逼啦。嗱，你哋開始又好，未開始都好，大佬對你嘅忠告就係唔好太早100%信任一個男人，要真係睇清楚先。因為呢個世界上咧，太多披住羊皮嘅狼，越正經嗰啲就越唔簡單。嗱，雖然我拍拖經驗咧就冇你咁豐富，
但係我都唔係3歲細路仔喎。哼，一個女人啊瘋狂愛起上嚟，就算80歲嘅都會失去理智噶。呢個絕對唔係同年齡有關係嘅。今日揾你開會，係想同你着手整理周年晚會邀請嘅嘉賓名單。死啦！做咩呢關咁難過噶？你可唔可以放低你手上嘅電話呢？喂，你有冇玩過糖果啊？吓，你話你識唔識得幫我過呢關啊？對唔住，我冇興趣。呢個 apps 幾好玩噶，不如你都 download 落嚟玩，我哋一齊比賽過關。何永傑先生，哎呀，好啦，冇得玩啦。話時話啦，你叫我中文名又叫得幾好聽。請問我哋可以開始未呢？我一早已經準備好要同你開始噶啦，只要你講一聲 I do， 我願意。喂，你做咩走？喂，唔好走啊！萬事有商量。係啦，對唔住啊。OK， 嗱，我唔出聲，你坐翻低，我哋慢慢傾。OK， 我諗我哋要分工合作。首先，你要整理一份當晚被邀請出席嘅嘉賓名單，我就會同酒店嗰邊調名單。我唔知齊邊個噶，不如你去整理啊。咁你去酒店傾場地同音響啲嘢？吓，我唔識噶，酒店開房我就識。你乜都話唔識唔知，咁究竟乜嘢係你知你識噶？玩咯，玩我就知叻噶啦。係啊，有啲嘢你肯定未玩過嘅。你要唔要試下喺公司嘅會議室玩下？你做咩閂咗道門啊？開翻道門啊！有啲嘢咧唔適合開住燈嚟做嘅。你咁，呢度係公司嚟噶。嗱，你而家唔好望住我，望住個銀幕。我諗住開翻條片俾你睇下，培養下情緒先。夠啦！你玩夠啦！哇，真係嬲噶！你呢個人冇一次會正正經經完成一件事，你成日都掛住玩花天酒地。雖然你係我老細，但我都好想同你講，唔該你生性啦。你係咪打算永遠都係咁樣啊？係嘅話，就同何生講，你唔想再喺百靈坊打工，要喺出邊 hea 成世。我冇本事再同你合作落去。一陣我會同何生講，叫佢換個拍檔俾你。唔該行開，我要出去。Cammy， 冇扭住，你轉身睇下先。關於百蓮坊嘅周年晚會，我想用綠色作為今次嘅主題。綠色係一種中性嘅顏色，即係暖色，亦都係植物嘅顏色，代表生命嘅含義，更加可以代表自然、生態、環保，例如綠色食品。今次嘅周年活動，我就係想俾大家知道，百蓮坊嘅產品係一種綠色食品。另外就係爹哋同媽咪最中意嘅顏色都係綠色。畫面你見到呢個綠色嘅食品嘅 logo 係我為人設計嘅。由下個月開始，我打算喺電視台、電台同埋報紙都登廣告，但係就唔要黑 sell 我哋嘅香餅，我要為百蓮坊 rebranding。至於細節，我哋之後先傾。原來你早有準備。好驚訝咧，估唔到一個廢人竟然可以有貢獻嗬。我冇咁嘅意思。得啦，你唔需要解釋啲咩噶啦。不過我想要求你一件事。你講。呢個 idea 甚至乎係之後嘅 idea，你都冇話係我諗嘅，你要話係你自己度出嚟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想做一個由始至終都係廢人嘅廢人咯。廢人點會諗到 idea？
啊，咁我完啦，我要出人，拜。Oh, the sky's grey on this workday. You're just playing along, just to see the day through. You're lonely and blue. Writings on the window, there's a deep longing sigh. You're far off in thoughts, your heart's grown all cold down. Ba-ba-da-dum, ba-ba-da-da-dum. It would be fun if you could sing a song. Let it rain, rain. 由於百年坊周年晚會剩翻唔到半年嘅時間，所以我今次召開呢個會議係想聽下每個部門嘅進展。咦 ，Brandon 呢？我頭先去過大哥間房，佢仲未到。咪講好咗今日9點開會嘅咩？乜佢唔知嘅咩？何生啊，我尋日有提醒佢嘅。方唔係又瞓唔醒咩？成日都係咁嘅，要成11點先至翻工。身為公司嘅總經理，升學系統，點去帶領班手下做嘢？可能大哥嚟緊噶啦，不如我打個電話俾佢啊。唔等佢啦，我就開會先啦。Sarah， 你講你嗰邊嘅進展先啦。我哋 A&P 已經搞緊一個35周年大抽獎活動，成績會喺周年晚會前1個禮拜揭曉。而家呢已經收到好多參加表格啦。好，不過呢個抽獎遊戲要絕對公正公平，同埋要做到高度透明。我唔想人哋話我哋百年坊作弊。放心啦，爹哋，為咗更加有公信力，抽獎當日呢，我會請一個律師在場見證嘅。子琪 marketing 嗰邊呢？我呢度呢就會同啲商家配合，唔少海外買家都知道今次百年坊搞呢個周年嘅活動呢，都話好支持。佢哋呢就話會喺當地呢同我哋緊密咁合作，例如會喺當地嘅鋪頭主打我哋嘅香餅。晚會當日可以邀請佢哋過嚟，到時飛機票同住宿由我哋全包。有啲海外嘅商家呢仲係第一次嚟馬來西亞。我諗住晚會做完咗之後呢，做一個團帶佢哋去玩下，同埋食下道地嘅美食。哇！順便促進馬來西亞旅遊業。子琪，咁你咪做咗旅遊大使咯。Cammy， 今次你係呢個周年活動嘅統籌，你嗰邊進行成點啊？我呢部分不如等 Brandon 翻嚟先至講啊，好嘛？唔使等佢啦，橫掂我相信都係你一個人做晒，佢會有咩貢獻啦？Cammy， 講下你嘅 planning。咁好啊。我需要用到 projector， 麻煩幫我熄燈一下。OK。關於百年坊嘅周年活動，今次會用綠色作為主題。將香餅同環保 click 埋一齊，又幾 OK 喎。大家即將喺電視見到同埋喺電台聽到百年坊嘅廣告，目的係 rebranding。雖然百年坊已經有35周年，但係就要打入後生仔女嘅市場，俾人知道食香餅都係一種時尚。個概念都幾好。另外，我哋已經同電視台傾咗 sponsor 節目，會拍一輯尋找古早嘅味道，會用唔黑燒嘅手法俾人知道百年坊喺呢個35年嚟所走過嘅點點滴滴。好 Cammy， 今次真係辛苦晒你，一個人要搞咁多嘢。咁多位早晨，都差唔多開完會你至嚟，不如索性唔好嚟啦。我諗大哥好早出門噶啦，不過塞車啫嘛，大哥。唔係噃，我點會用塞車啲咁差嘅藉口啊？你哋唔使幫佢講好說話啦。係咯，唔使幫我噶啦。事實上，我係尋晚蒲得太夜，飲得太多，今朝瞓唔醒啊嘛。仲有啲宿醉添。你如果冇心嚟開會就唔好嚟。你知唔知會影響大家嘅士氣？大家喺度為35周年嘅事而努力，你呢？你做過啲乜嘢？唔係噶，其實何生啊，其實我真係冇乜貢獻噶。你都知我係一個跛嘅死廢柴嚟噶嘛。
仲派我去負責一啲咁重要嘅嘢做乜啫？攞嚟搞啦！既然你咁唔想做，呢單嘢就唔使你負責，你翻出去繼續逍遙快活啦。嗱，你講噶，咁你哋慢慢傾，我去揼翻個骨先。拜拜。佢係咪真係想激死我搵山拜先至甘願啊？爹哋啊，你冇嬲啦！醫生話你唔可以再受任何刺激噶。學生啊，你誤會咗 Brandon 啊！其實頭先嗰啲 idea 全部都係佢度出嚟噶，而且好多事情佢已經暗中進行緊，但係佢叫我唔好講出嚟，話唔想俾人知道係佢做嘅喎。真嘅？我都話大哥掂噶啦。爹哋，咦？今晚冇出去嘅？今朝俾人教訓咗一輪，冇心情出去咯。不過如果你而家想鬧我嘅話，想教訓我嘅話，可唔可以等聽日啊？我而家打緊機，唔想俾人再破壞個 mood。乜你覺得爹哋中意無情白事嘅揾你個錯處嘅咩？唔係，咁我冇 Moses 咁醒，冇 Sarah 咁聽話，做嘢又懶散又唔專業，日日遲到早退，你鬧我係應該嘅。爹哋知，其實你係做到嘢嘅。爹哋，你幾時學識咁幽默噶？我做到嘢嘅話，太陽都會消失啦。Impossible thing。死啦！呢關咁難過噶。你可唔可以好好咁同爹哋傾一傾？唔好顧住玩機啦。爹哋，有乜好傾啊？我哋兩個每次見面3句唔埋2句就鬧交，你而家唔激得噶啦，但係我又唔可以唔嘈喎。為咗你健康着想，我諗我哋都係少講嘢，唔會有摩擦啊嘛。係你做嘅嘢，點解要刻意隱瞞呢個事實啊？我咪講咗 N 次咯，事實就係我根本就唔生性，我都唔明你點解夾硬係要俾個總經理嘅位我做？你有 Moses 咪夠咯？而家 Sarah 都入埋嚟啦，嗱，咁其實我係咪可以唔翻工嘅先？我知你係緊張公司嘅業務嘅，如果唔係，百年坊35周年活動嘅計劃書，你就唔會做得咁用心。我由頭到尾都冇參與過。Cammy 今朝已經喺會議中講咗啦，成個 idea 根本就係你諗出嚟。女人真係一個唔可以守秘密嘅動物。既然係你做嘅，點解唔俾大家知？唔通你中意俾人睇死？爹哋，你唔好再對我有任何期望好唔好？你俾我繼續做廢人啦，我咁樣會自在好多噶。我同你媽咪都唔想見到你咁啊！你明唔明？你可唔可以唔好再提媽咪啊？你扮咩脾氣啫？我都係想你好啫嘛，真係咁簡單。如果你而家想我好嘅話，唔該你俾我即刻去瞓覺。早唞 Brandon 啊，我好眼瞓啊！你究竟到幾時至肯面對現實啊？你以為咁多年你喺度懲罰緊自己，你係懲罰緊我啊？你同我聽清楚，當初我同你媽咪冇放棄，今日你都冇權放棄你自己。媽咪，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，這波瀑船就快摧毀雨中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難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參與演出嘅有夏志強、陸文飛、李成雲、謝松凡、張曉婷、李國偉、謝滿平、李美儀。浪翻湧半空，勒離愁大海中，你懼急風掙扎生存。
信心氣旋。一直下沉淹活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波瀑船就快摧毀雨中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。這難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點解好人啊要受到咁嘅對待嘅？所以咪有句說話叫做殺人放火金腰帶咯。呢個世界係唔公平嘅。或者慢慢會忘記咧？可能要忘記，我亦都唔想忘記。但係如果你喺呢個時候要退出嘅話，我係唔會怪你嘅。我唔會放棄你噶，你個過去冇人會比我更加清楚。你終歸好選，命途仍未扭轉，盡力一點不過死纏。斷可是情緣，面前無路可選，仍未願去講棄權。一直下沉淹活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波瀑船沒法抵擋快失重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。這難傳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在愛浪中，這靈魂求生不能，外海洶湧共破空。這難船中，多英勇仍沒法抵擋着巨龍。悲慘故事聞這心痛，壯麗橋段十倍相送，無奈怎麼愛，沒法可使你動容。隨浪花湧進，讓我被活埋失蹤。